冇啊！你以為個個都好似你哋咁有錢咩？係咪啊？唔好講得太多秘密出嚟啊！咁當時佢冇買啊，佢冇買到保險啊。你咁樣啦，可能你咁樣啦，阿邊個？呢個唔使去狡辯噶啦，唔使去狡辯噶啦，呢個肯定有噶啦。我講多一句啊，我準備俾燉落去嘅啦。嗱，柒頭佢冇買啫，你部車有買噶嘛？你講乜嘢啊？你係咪入？佢係咪應該貪咗錢啊？係啦，小圓，因為佢部車一定有買嘅，一定有買全乜嘢險嘅。當佢出現意外，即係出現佢當時boom嗰陣時咧，一定係報乜險嘅，報乜險一定有筆錢賠嘅。姐姐，我咁樣問你比較明確啲。嗱，我咁樣問你比較明確啲。我想問下你，你有冇評過殘？我而家二級。你當時發生呢個事故嘅時候，有冇評過殘？有啊，二級。評咗殘二級嘅係咪？咁我想問你，當時你哋呢個交通事故咧，就係即係嗰個責任咧，係你方定係對方方咧？我哋你哋係全責係咪？嗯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咁你都係買咗個司乘人客嗰個座位險嗰度1萬蚊嘅啫喎，賠喎。喂，我開台咁嘅麵包車，使乜買咁多保險啊？我淨係買咗第三者咋？你以為真係好似個個都好似你咁有錢咩？係咪啊？買親個豪車咩？我開麵包車咋？唉，唔好喺度再狡辯啦！你而家問佢賠幾多就得啦。賠幾多？我都話咗啦，都話俾補償翻25萬俾佢咯。其實你哋覺得係大概幾多好啊？如果醫翻嘅話，我話俾你聽，綁死嘅啦，綁唔到唔得嘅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你最起碼嚟講嘅話，好似依家2級嘅話，咁2級嘅話，咁你查下啦，小袁，你依家 deep sit 下，如果佢2級傷殘係賠幾多啦，就按嗰個數啦。你而家 deep sit 下啦，你用手機 deep sit 下啦。2級傷殘係咪2級啊，姐姐？係啊，係2級。2級係咪？deep sit 下，賠幾多就按嗰個數啦。其實哥哥啊，其實你可以醫好你老婆先再離婚嘅啫。等唔切嘅佢。買醫咩保噶嘛？你可以有醫咩保？喂，等醫好佢啊！我個 BB 都識得去買豉油咯。醫好佢。平常心啊，心姐啊，如果佢等佢醫好之後啊，佢嗰個仔變咗野仔啦。本身係一樣。其實都好難講，好難評嘅呢個啊，姐姐。你咁樣啦，你老實講啦，10幾萬多啲啊，點樣嘅？你咁樣啦，你睇下你自己咧，屋企咧有冇70-80萬啦？70-80萬如果有嘅話咧，就翻即係先醫好自己先啦，姐姐。咁你話揾唔到做嘢做嘅，你自己有一技之長嘅，你可以揾我。20零萬嘅，你綁死佢好過，姐姐，我勸你就係綁死佢啦，唔好嚟啦。我要翻我對腳啊！我唔要20，我唔要呢啲啊！我淨係要。其實都唔好話點樣啦，你話50皮好唔好啊？你哋覺得？嗱，哥哥我都唔好話乜嘢啦。我覺得咧多咧你又接受唔到嘅，但係你話少嘅話咧，你又唔俾佢醫佢50皮嘅。我聽日去銀行搶啊，睇下搶唔搶到咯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嘈，妹妹，我問你係咩區㗎？我荔灣區，你咩區啊，妹妹？佢唔係廣州嘅。我唔係問你啊，我問妹妹你住邊度㗎？你廣州邊度㗎？妹妹，嚇？人哋嘅老婆啊，聽唔聽？你住廣州邊度？你老公住廣州邊度㗎？天河。咪係有錢嘅天河。有錢嘅咩？比我有錢人嚟嘅。天河邊度？係咪獵德？唔係。姐姐係咪獵德？唔係獵德，係咪獵德附近？邊度？唔係。係咪商品房嚟㗎？堂客。有錢㗎，你聽小遠。堂客係咩嚟㗎？有錢㗎，同獵德比獵德窮啲嘅堂客嗰啲
係咪袁你係咪廣州㗎？啊，塘下村嗰啲都有錢，死窮鬼嚟咋？你咁樣啦，你咁樣啦，阿哥哥，我哋唔講佢，我間屋啊都係我咩啊？哋租㗎我話俾你咋。聽啊，湖南嗰個標準啊，都要賠20年啊，成100萬啊！你咁樣啦，你咁樣啦，哥哥，你啱先我講50皮咧，我都覺得乜嘢噶啦。我查下廣東嘅先啦，等等先啦。你唔好話皮點樣啦，我都乜嘢啊？曉飛嘅魚，嗰個正話嗰個有個曉飛嘅魚，我落去我俾你上嚟。你喺塘下嘅，你係咪有錢人？賠20年啊，賠20年嗰個咩啊？咁多位姐姐，你哋知唔知50萬係乜嘢概念啊？咩我會飛嘅魚，我俾你上。你哋班嘢真係口噏噏就當秘笈咁嚇？你知50萬係咩概念啊？哥哥唔好講咁多，不如由109萬啊，仲未計其他嗰啲啊！我話俾你聽，100萬已經打咗個折俾你㗎啦，2級傷殘啊！我話俾你聽，100萬啦，唔使講啦，你唔係一世捆綁死你啊！你班二大佬冇咁多嘢講，你100萬已經打咗折俾你㗎啦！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冇。睇下佢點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聽我講，我依家你可以 deep sit 嘅啦，關鍵詞我都俾埋你啦，關鍵詞我都俾埋你啦。廣東省交通事故2級傷殘賠償金多少？100萬已經打咗折俾你㗎啦，100萬啊，少一個崩都冇制啊，已經打咗折嘅啦，100萬啊！喂，你係佢代言人啦嚇，你話係就係㗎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我依家查到個結果係 deep sit deep 出嚟嘅，佢2級傷殘。我唔識你乜嘢先？你唔識咁你就乜嘢啦？你唔識冇辦法㗎，你識我話俾你聽，你唔需要識㗎，你尊重法律就得㗎啦。呢個倒數第一咪？你尊重法律就得㗎啦。姐姐，係你邊度啊？唔係我評論下，即係我講嗰個女仔嘅，即係佢2級傷殘咧，今年嘅標準係110幾萬，加上佢父母如果達到退休年齡，還要加撫養費嘅。嗱，係咪啊？哦，咁我講少咗啦，我講少咗啦喎。如果咁哥哥，係啊，今年最新嘅標準，同埋咧佢要我都話100萬打咗折俾佢㗎啦。係，啱啱就算咗出嚟啦。係啊，就算佢分責任都好，就算主持責都好，佢都要打7折，佢都要俾70萬，最少70萬。我落去俾阿會飛嘅魚上嚟啊！你去救佢，而家佢未離婚，就有第二個女朋友，可以救佢重婚咗，一係坐監噶嘛？有細路哥重婚好難告得入嘅。得嘅。你走個人選啦，咩未離婚嘛？走個人身損害啦。係啊。你2級嘅話有得賠償㗎，你可以追究佢哋賠償㗎。你以為你哋真係豉油辣椒醬咩？想點就點啊！而家係法治社會啊，哥哥，唔係話你話點就點㗎。而家因為佢女朋友上嚟，我同佢拆掂佢，睇下佢點樣。你100萬打咗折㗎啦！你既然你話唔想醫佢啊嘛，你俾20萬、25萬，其實咧嗱，講真嗰句，我相信你問過律師嘅，我真係相信你問過律師嘅。梗係啦，佢賠償，我都唔想同你哋佢今年嘅標準走人身嘅話，所以佢就死上嚟話廿萬，擠牙膏擠多5萬就25萬，擠牙膏啊擠咗5萬出嚟。唔得啊，哥哥，唔係佢話佢借都借俾佢，借50萬俾個姐姐，佢話。姐姐你冇聽佢依家又話50萬，你直接雖然佢依家又話50啦，係啊2級傷殘去賠償啦，你冇同佢講啦。佢話係喎，佢話願意俾50喎。係啊，佢問過律師嘅，你唔使講，我依家 deep sit deep 咗出嚟啦，100萬已經打咗折俾佢㗎啦。好啦，先姐姐，我落嚟先啦，因為朋友嘈啊。我都落嚟啦，係咁啦嚇。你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如果到時有乜嘢，你記得連上嚟喎。如果佢起訴嗱，你咁樣啦，哥哥啊，你慳啲啦，哥哥，你聽講。唔好咁快下結論啦！你又知唔知道做2個假肢都要30幾萬、40萬㗎？即係咩嚟㗎？即係咁你咁熟嘅，唔通你做過？唔係啊，佢喐唔到啊，佢做唔到假肢嘅，佢做唔到假肢，佢隻腳喺度嘅，佢係咩嘢啫？佢係嗰個我知道小燕姐姐，我知道佢喐唔到，我係阻我知道佢喐唔到，但係人哋喐得到嘅情況之下，做賠2條假肢都要40幾萬咯。你話賠個50萬？唔好啦，即係哥哥啊，哥哥你自己知啦，好多人識嘅呢個嘢。
係啊，做假資都好貴㗎，依家連假資都賠上，依家連假資都已經解決唔到佢嘅問題，50萬肯定唔夠啦。其實我覺得姐姐你心中有個數嘅情況之下，你不如走正常嘅法律途徑啦。你唔好喺度噏得就噏啊！你知唔知？你當我冇講過係啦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你當我冇講過係啦。你咁大個女都未見過50萬啦！第一俾50萬，你條假資解決唔到佢個問題。我哋唔好咁激動啊，唔好咁激動啊！嘈解決問題嘅嗱，依家咁樣，佢依家擺明佢自己呢個男嘅，你係心知肚明嘅。其實依家打離婚官司咧，好似你廣州呢啲咧，嗱呢個做人哋老婆呢個，你唔需要嘈，你老公係根本就係好清晰嘅。你揾啲律師係專業打嘅，係唔需要錢佢分嘅提成嘅。你揾呢啲律師幫你打，絕對唔止於100萬嘅，真係嘅。因為你係2級殘疾，你將啲所有嘅殘疾證同埋所有嘢上交去揾律師，有專業嘅律師團隊幫你打，係免費嘅。佢係分你個財產嘅提成，我教你，絕對唔止於200萬分落嚟。喂，咁發生呢件事啊，佢都有責任㗎。你冇理佢有責唔責任啊？就算大家咪法庭見咯，你唔可以妥協，你就法庭見。我擔保你要蝕200萬以上俾佢。係啊，佢要律師費都你話係就係㗎啦。你可以㗎，係啊，唔係嚇你嘅，真係唔係嚇你㗎。依家大把律師，有人幫你專業打啲離婚嘅，你放心。你咁樣啦，哥哥，啱先我自己講錯啊，你要以人哋講嘅為準嚇。係我啱先，因為我太渺小啦，我以為50萬係好多嚟嘅，原來唔係嘅。而家佢又冇咗個仔，又冇咗個子宮。幾日 ICU 作咗你啦，個幾廿萬，你嘅50萬佢呢班嘢啊，都唔知道50萬咩概念。哥哥唔好講呢啲嘢啦，如果你喺堂下嘅話，人在做天在看，你都想有生存。你想傳宗接代，我希望你。佢而家係想生存嘅啫。是但啊，水趴水啊！咁你咪自己拗住咯，你自己諗啦。咁你如果唔驚，點解約人哋啫？一步一步加啫，又話20、25、50。咁我都已經仁至義盡啦。咁你我本來係俾佢25萬啫，我而家都你又可以咁樣都借多25萬俾佢啦，咁仲想點啊？唔係喎，哥哥，你講仁至義盡嘅情況之下，你根本上就唔係仁至義盡。你又勾跛佢對腳，好似咁嚟噶。阿4米唔好嘈住4米。你依家你嗰個有咗身紀嗰個，你勾跛個手腳佢而家，你俾20萬佢肯唔肯？做人講個良心啊！話晒呢個係你中意嘅老婆噶，好聚好散。佢依家搞成我咁樣啊，仲中意？邊個搞成邊個？咁如果你認為咁咪冇得傾，咪大家律師見咯。真係噶，阿玲明大把有啲專業團隊幫你打呢啲律師噶，離婚呢啲啊，特別你廣州堂下仲多啦，唔怕嘅。堂下好有錢嘅咩，Sam 哥？堂下石牌嗰啲一帶都有。堂下我係廣州㗎。係啊，堂下石牌嗰啲都有，你放心啊。我費事同你班謀你講嘢啊！係咁啊，係咁啊。佢老婆係第幾米？佢老婆第幾米？係咁啊，出聲。佢老婆第幾米？佢老婆冇連上嚟。真係噶，有專業律師嘅，你唔需要話揾乜嘢，有專業律師幫你打呢啲嘅。佢作賊心虛啊，個閪佬。係，因為你嘅個傷殘2級啊，佢會計到好足，而且法庭咧係判以傷殘為例嘅，因為你嘅事實係佢造成。你而家咁樣講，佢自己作賊心虛，佢就攞去啦。一開始佢諗住陳懵懵話搏俾20萬。佢如果佢個財產係4路嘅雞。兩條腿，如果正常去安裝假肢嘅情況之下，你而家未知財，你講呢啲咧就冇用嘅。唔好意思，啱先係我自己愚昧嚇，我自己愚昧，對唔住嚇，我係以為佢係好窮嘅，所以我先至講係50萬嘅，對唔住啊朋友嚇。嗱，你信唔信啊？跟住呢個渣男咧就會嬲佢老婆，又會補到80萬噶啦，我估計都係一步加嘅。係啊，佢會一步一步加，真係嘅，大把律師專業幫你打呢啲離婚官司，佢係計你嘅所有嘅財產嘅提成嚟收提成嘅，所以邊個都假，直接同律師傾。其實心中嘅價就直接起訴。
唔好鬧我啦，溜溜，我真係唔知道佢咁閪有錢噶嘛，大佬。仲有一個問題㗎，Sam 哥，我你等我講一下，Sam 哥。仲有一個問題㗎，我早幾年我個鄰居好好嘅閨蜜，佢發生一件好大嘅事情啊！到咗賠償嘅時候，佢要提供佢屋企有幾多財產，佢有幾個屋企有幾多個失去勞動力嘅老人家，全部錢要計晒先至核得到佢要賠幾多錢嘅。正常嚟講，佢單賠嘅唔少於100萬以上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唔知道佢咁鳩有錢㗎嘛，啲人好窩火啊，見到我叫賠50萬。如果佢呢個傷殘2級呢個啊，如果個法庭認為佢可以醫嘅話，係將佢筆費用減出嚟，再嚟分財產㗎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啲人硬死黑我喺度。佢絕對肯俾你嘅。我點鳩知佢一年嘅分紅唔止50萬啊？㗎，唐夏好鳩有錢嘅咩？唐夏呢幾年發展得好好啊，好多人有錢分㗎。唐夏成排都係分死紅，即係話你佢阿爺啊嗰啲走咗嗰啲都有得分。對不起啊，對不起啊，真係嘅。小娟冇錢都唔可以亂講50萬，對不起，真係對不起。即係話佢依家佢老婆聽緊嘅話，我建議佢就走法律程序，冇同佢妥協，真係冇同佢妥協。分死股啊，即係屋企剩低一個人都好咧，你原先有5個股嘅，佢都有5個股嚟分嘅，嗰啲叫分死股嚟㗎。佢分死股，即係話之前留落有10股嘅，哪怕你家下仲有2個人，佢都係分10個人嘅個分紅嘅。係啊，送首歌俾你哋聽聽啦，好亂啊個心。係啊，你叫佢直接同律師去揾佢告啊，你唔好同佢妥協啊！如果佢聽到啊，唉，佢應該喺直播間聽嘅，送首歌俾你哋。好難受啊！今日係咪好難受啊？因為我真係唔知道啊！阿小娟認為50萬係好多，係啊，個人認為50萬已經好多啊！但即係我唔知道，未見過大蛇屙屎，你哋可唔可以唔好鬧我？可唔可以話鳩我？對唔住，我都已經講錯咗啦，係咪先？你閪佬不斷咁樣死打過嚟，我都知錯啦。